大家好，歡迎收聽講聲你知。唔知大家近排有冇覺得壓力山大呢？唔理工作定係家庭，有陣時真係唞唔到氣。作為照顧者啦，喺照顧 SEN 子女嘅路上，一啲都唔易㗎。可唔可以分享一下你哋兩位過去得到嘅支援，同埋呢啲支援又可以點樣幫到你哋呢？協康係可以俾到一個好好嘅平台俾我哋去唔同方面嘅訓練啊。咁當然家長都有嘅，即係到我哋呢個階段咁，即係細路嗰啲訓練都已經過即係七八八咁，到變咗我哋家長嘅即係心靈啊或者消閒嘅活動咁，又幾好嘅嚇。我覺得參加啲家長組啊，平時講10句啊嗰啲嘢，或者佢人10句講完，佢都未必明嘅。但係我哋喺家長組入邊咧，講3句咧，就大家都好明㗎啦，好容易就會有個共鳴咯。咁你會覺得即係喺嗰個地方入邊咧，自己唔會係好奇怪嘅一個人咁樣，即係講嘢又大家都好明白咁樣。同埋我好中意就係一啲比較幫我哋家長成長嘅一啲小組咯。即係有時同埋教一啲方法點樣同啲細路仔溝通啊，同埋點樣調教翻我哋自己嗰個正向嘅情緒啊。社會上邊咧近年都有唔少對於 SEN 嘅支援㗎。你哋覺得其實有邊方面可以再做多啲呢？其實都講咗幾廿年喎，即係其實各自山頭，即係你呢個機構有呢啲服務，嗰個機構有啲服務，咁大家就冇互相唔知嘅，即係少咗呢個整合，咁變咗家長就唔知我下一步嗰條路啊，即係我路線圖係點啊。咁所以如果各個咁多唔同嘅NGO 同埋社企，佢哋可以係 group 埋啊，原來咧你咁嘅level 或者你咁嘅喜好，你就可以有呢啲咁嘅服務啦。咁個家長咪可以就住佢個仔女嘅程度去參加咯。咁而家都有啲 WhatsApp group 咧，係都有啲咁嘅類似嘅，但係就唔係好全面，即係佢係跳下有幾個唔同嘅 service。咁但係你話一個好整體嘅一個即係服務咧，其實係冇啊。我覺得對於我哋 SEN 嘅家庭嚟講咧，最需要嘅係一個輔導家庭嘅服務。因為咧家庭裏邊咧，我哋講緊即係爸爸都好重要啦。即係而家都好興講緊咧，爸爸嘅參與咧，其實係可以對嗰個細路嗰個嘅教養咧，其實個影響力好大嘅。幫助家庭成員，特別爸爸啦，或者仲有其他嘅成員咧，佢哋可以多啲知道嗰個細蚊仔嘅需要啊，話俾佢哋聽啊，其實佢哋需要咩嘅方向嘅幫助啊，啲咩嘅訓練啊，係令到嗰個照顧佢嘅，譬如媽媽啦，即係可以得到多啲理解同埋支援啊。咁我都希望咧可以幫助一啲嘅家長咧，就係特別我哋都受過一啲服務，我哋可唔可以裝備我哋呢啲家長，令到佢哋都成為一啲其他家庭嘅一啲橋樑咧，可以幫助佢哋，亦都係分享經驗啦。見到兩位咧都照顧到仔仔長大成人啦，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同路人喺照顧嘅路上點樣支持你哋，同埋呢份支持對你哋嚟講有咩嘅啟發或者鼓勵呢？因為SEN 嘅需要咧，可能我哋都會脫離咗我哋嘅朋輩啊。咁所以如果喺有機會咧去認識翻一啲又有相同背景嘅人，肯一齊玩、一齊講、一齊笑下。即係好似頭先劉太咁啦，介紹啲好嘢俾人啊，或者見到大家可以傾偈啊，咁我覺得呢個係我哋好需要嘅。同路人就係可以一齊向前行啊嘛。即係如果唔係咧，一個人咧你就會覺得即係好孤單。但係如果有同路人咧，你就覺得自己唔係咁另類嘅一個人。我哋啲家長啊，臥虎藏龍㗎，有啲 IT 好勁㗎，有啲咧就有啲咩平安三寶嗰啲又好熟㗎。即係其實各自咧，其實佢哋即係到我哋咁嘅年紀咧，即係都有好多專長啊。咁即係我哋其實都好想互相幫助咯嚇。咁其實同路人就係發覺啊，即係大家互相幫助對方，咁對方亦都可以幫助到仔女，咁即係一個等
等大家共成長咁嘅心態。最後都想問兩位有冇一啲嘅説話想同 SEN 家長或者照顧者講呢？因為我都見到好多青年咧，佢哋係隱蔽咗嘅，隱蔽咗喺屋企。咁就算嚟參加活動都唔肯嘅，得阿媽即係好愁咁喺度即係唔知點説。咁所以其實呢啲係要趁細嘅時候咧，即係就要捉佢哋出現㗎啦。咁如果到大個咗咧，就好難捉佢哋嚟。即係早啲去接受。咁而父母都年紀越嚟越大㗎啦，佢哋照顧唔到即係仔女咁多年㗎啦。咁所以即係要及早培養佢哋可以有個即係照顧到自己嘅能力咯嚇，同埋早啲求助咯嚇。但係咧，我都發覺即係我仔如果佢要出嚟工作嘅時候咧，其實佢都要面對社會上邊各式各樣嘅人，所以有時我都會諗下，可能咧我哋自己家長咧都要首先處理好我哋自己嗰個情緒啦，同埋我哋都要有嗰份自信，可以喺人哋其他唔同嘅人嘅面前咧，我哋點樣成為我哋細佬哥嘅榜樣咧，可以克服其他人嘅嗰個嘅眼光啦，無論人哋係喜歡定係唔喜歡我哋啦，因為我發覺咧。其實你肯去身邊入邊周圍去揾咧，其實都有啲人係肯同你同行嘅，即係無論係咪 SEN 嘅，有啲人好似我咁講，有個咁細個嘅10幾個歲嘅細路仔，佢都會睇到原來咧你個仔係有咁嘅需要嘅，咁都有啲人佢會接納嘅。如果我哋肯即係嘗試嘅，我相信我哋仲有希望係喺呢個社會上邊可以立足咯。今集唔該晒兩位，下星期繼續講聲你知，拜拜。